大家好，馬飛又飛了。呢條片我哋會開箱2025年北海道之旅喺札幌嘅住宿，就係日本國內連鎖嘅酒店品牌 Hotel Fossa。咁呢一間酒店呢，其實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喺札幌 JR 啊地下鐵嗰度，大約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喺隔離街嘅東急百貨仲有入口去地下街，方便去隔離啲商場 shopping 啊，或者搭鐵，冬天都唔驚，非常方便。酒店大堂就喺酒店嘅2樓。大堂除咗搞 check in 之外呢，仲有啲重要嘅設施嘅，不過我哋遲啲先至詳細介紹啊。我哋望一望 lobby 個樣，跟住我哋就上去房嗰度參觀一下先啦。今次我哋喺網上嗰啲旅遊平台訂咗2間房，總共4萬。呢個價錢真係幾抵下，只係4600蚊左右嘅港幣啊！即係每間房唔使600蚊就1萬啊！11樓啊，總共應該有19層樓。今次就係 Superior Double Room，即係最 cheap 嗰隻。入到門口就有個衣櫃啦，所謂衣架啦。咁就空氣清新機。睇間房先啦，呢度就有個洗手盆先啦，跟住風筒，呢邊有吉㗎，巾。雙人床雖然細啦，但係都舒服嘅。之後睇返原來係呢個席夢思嘅床褥啊，所以都瞓得好好。日本呢啲連鎖酒店嘅嘢真係唔差㗎。2個行李今日都唔知點打開好啦。床頭就有控制燈光嗰啲掣啦、USB 插電頭啦，同埋有個日本2腳電掣。咁充電位喺床頭嗰邊呢，就唔係好多嚇。有啲藝術咁啦嚇。另一邊呢度就水壺啦，2支水啦。喺呢度仲有啲線㗎，好啊。Fossa 就幾好嘅，有啲充電線俾你直接用啦，唔記得帶都唔使怕。電視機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啲咩啊？呢度啲杯啊、茶、laundry bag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個可以 shopping 行得攰咯，可以按腳啊！呢個犀利啊！跟住呢邊就應該係呢個雪櫃啦，乜都冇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啲平房啊，所以冇風景嘅，望翻大家部冷氣機啦。嗰邊係札幌站啊，應該係札幌站嗰邊有個地盤。咁呢間房就一眼望晒噶啦，參觀埋最後部分就係嗰個浴室同埋廁所。睇咗魚翅嘅部分先啦，標準日式嘅有得清洗嘅馬桶啦，俾你調校下唔同嘅水力啊、溫度啊、角度啊咁樣，舒服晒啦。另一邊就係浴室啦，睇睇。淋浴呢嚿嘢咧就好多掣控制㗎，識用嘅話就幾好用㗎。佢仲可以噴啲水霧咁啊，不過大家小心啊！我爸試用嘅時候就噴到成身都濕晒。浴缸就啱晒出去1日之後呢，浸下熱水 relax 下。大家記得喺2樓 lobby 嗰邊呢攞啲浴鹽啦，浸一浸夜晚真係好瞓好多嘅。講到 lobby 呢，就要介紹翻嗰幾樣重要嘅設施啦。首先就係呢個自助備品區啦，有浴鹽啊、cream 啊、棉花棒啊，各種你需要嘅嘢啦。大家攞需要嘅份量就好啦。跟住就係呢個自助飲品區，每間房每一個 stay 就送2杯嘢飲。咁我哋攞個紙杯買外賣啊。你要邊隻啊？
我呢隻日本酒，咁呢個大啲。大啲，OK，又出緊嚟，OK，好，第二杯飲埋日本酒咯。冇酒啊！放棄啊！你係要埋呢隻去啊，唔好煩。好，搞掂。斟酒隔離仲有一部自助咖啡機啊，有各種咖啡供應，好似係24小時嘅。咁呢幾樣就係一啲免費自助喺 lobby 可以用到嘅嘢啦，大家都係適量咁去用啦。做個總結啦，呢間酒店嘅優點包括位置好啦，裝修都新嘅，床又舒服，兼且有浴缸。唯一缺點就係間房比較細，如果多行李嘅話咧就比較麻煩啦。開箱札幌酒店嘅片就到此為止啦。中意嘅話請俾個 like、share 俾朋友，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好快喺下條片再見，馬飛好快再飛，拜拜。